各位，今次介紹呢間食肆係位於九龍嘅新九龍廣場對面嘅利奧坊。咁佢又冇唔得佢又冇招牌嘅，但只不過佢又冇啲打橫嗰啲招牌對出嚟嘅，可能佢大廈公契唔俾佢咁對出嚟啦。咁大家去行埋揾一揾，好易揾嘅一間泰國嘅食肆。咁啊，點解容易揾咧？因為佢好多時間都好多人排隊嘅。佢由5點零鐘開始有得食，大概去到9點鐘啦。咁其中應該已經係翻咗2次台㗎啦。咁啊嗱，圖中所見呢個蜆咧好肥下嘅，咁但係咧佢都幾多肉嘅，份量都唔細嘅，唔少嘅。嗱，呢個圖中呢個蝦餅咧，咁大家睇到都好大塊嘅，咁但係我都覺得佢個鬆軟度啊，同埋個脆度啊，都係唔錯嘅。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啲菜好新鮮嚇。嗱，咁呢個柚子咧，其實你大家都睇到好大嚿嘅，配料亦都唔錯嘅味道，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辣。順手一帶下頭先嗰個蜆嗰度咧，你唔食得辣咧，要話聲俾佢聽喎，少少辣嘅啫，唔好多。我哋睇下，唔錯㗎，呢個係。嗱，呢個圖中所見呢個魚咧，賣相咧好似唔係好得啊，咁但係其實佢食起上嚟咧，佢肉質唔錯，好鮮味嘅。但係記住啊，唔好好似我哋咁啊，試過係曾經將嗰啲而家圖中嗰啲菜咧包住啲魚咧，咁啊出事啦，因為好容易咧，佢唔係好多骨嘅，咁但係始終都係未必我哋揀得到咁解啫。大家可以分開嚟嘗試咯，係咪先？賣相好似唔好掂但係味仲唔錯噶。啲生菜都好新鮮噶，係咪咗？係啦，咁呢一個餸咧，咁大家睇到咧，佢個粉底係幾好嘅，唔錯嘅，幾滑嘅，咁粟米咧都好甜嘅，大家再睇下知，係啦，係咪唔錯？好啦，呢個又係佢其中一個出名嘅甜品啦，飯後甜品啦，仲會係但係睇我都提示大家，佢有兩款嘅，一個大啲，一個細啲嘅。咁細嘅咧，通常你2、3個人都夠食嘅，大嗰個咧，起碼你要5、6個人先至夠嘅，因為前段嗰邊咧都食咗咁多樣嘢咧，佢仲有好多小或者炒飯啊咁嗰啲咧。咁大家當一個飯後甜品咁咯，OK 啦咁我老實講，我唔識嗰隻㗎，但係只不過咧係我行過幾次都見過好多人排隊，總之我就的起心肝走去試下佢，咁我都去咗2、3次㗎啦，放上嚟俾大家分享下再重複一次個地址喺新九龍廣場啦，對面咧咁
佢喺一個利奧坊嘅其中一個位嘅嚇，咁啊，我大家試下啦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